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有兩件事要宣佈。第一件咧係一件好開心嘅消息對我嚟講，就係咧我終於開通咗會員啦！恭喜晒我先，亦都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因為咧我哋 YouTube 嘅盈利咧係首先你要加1000個訂閱啦，呢個係人都知㗎啦，而且收視要至少達到3000個鐘先可以開始會員嘅，就多謝大家一路嘅支持，我嘅 channel 終於可以開通到會員啦。係啦，就介紹下我而家會員嘅福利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嘅會員咧分咗3級嘅，第一級咧就係15蚊嘅，而且我嘅名咧就叫伊粉啊。點解叫伊粉咧？因為咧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用木乃伊嘅，所以食木乃伊個伊字就伊粉。係啦，呢個名覺得唔錯，而且歡迎大家留言，覺得如果覺得呢個名唔係好聽嘅，可以自己留言一個。如果我真係覺得 OK 嘅話，我會轉。係啦，因為呢個名咧，我其實唔係好諗到個更好嘅名。我覺得木乃伊個伊加個 fans 個粉，所以我覺得伊粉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目前係諗到呢個目前最好嘅選擇。係啦，而且咧，我哋有最基礎嘅基礎伊粉啦。我哋嘅基礎伊粉咧嘅特色就係我哋有我哋嘅忠誠徽章同埋 emoji。呢兩樣嘢咧係我自己人手畫嘅，我陣間會 show 俾大家睇噶啦。係啦，而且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可以優先睇到我嘅片，冇錯，即係喺平時我上片嘅時間係星期一嘅4點啊嘛。我咧只要一剪好條片就會擺上去會員優先觀看嗰度噶啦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想搶先睇嘅話咧，就歡迎加入我哋嘅最基礎個位。係啦。跟住咧，中間級咧就係始祖伊粉，因為我覺得食個始祖好似好型，木乃伊始祖咁樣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呢個有優先回覆功能咧，因為我 set 嘅。而且咧，始祖伊粉有我哋嘅會員專享影片，即係話淨係得你哋先睇到嘅，中間嗰級先睇到嘅會員片係專屬呢個等級或以上嘅會員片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到時會放啲，例如我嚟緊就動漫展啦，可能會拍啲動漫展嘅 vlog， 同埋我見動漫展有日本交流賽之類嗰啲對戰嘅，所以到時我都會擺喺會員專享片度。所以如果大家想睇會員專屬嘅片咧，就歡迎大家去買呢個高級會員啦。呢個就貴少少，我 set 咗60蚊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好好笑咯，我係即係基礎我 set 15啦，始祖我 set 60啦，但係我手機自己睇到咧，我基礎係20蚊，始祖係78蚊咯。係啦，就呢度同大家講聲先，因為我係 set 15同60蚊嘅咋，俾大家睇下，唔係講笑，我係 set 15同60蚊嘅咋，所以咧收貴咗咧係 YouTube 嗰邊嚟嘅，同埋咧收到嘅匯款咧，我會全部擺落，因為我而家剪片嗰邊。呢個剪片 app 要錢啦，大家都知而家買陀螺要錢啦，所以咧大家俾我嘅匯款咧，我會全部擺晒入頻道呢個位嘅，係啦，基本上咧我會攞晒嚟買陀螺，所以大家如果想繼續見到我有陀螺可以開箱俾大家咧，就多謝大家嘅支持啦，係啦。而且我有機會拍下啲魔改陀螺，因為有陣時資金唔夠咧，我就拍唔到。係啦，所以咧就歡迎大家加入會員啦。目前咧就係咁樣，而且大家都可以睇多啲片嘅。而且最高級咧就係我哋嘅伊粉 X。點解？因為 X 係最強噶嘛，所以係最高級嗰個就係 X 啦。呢個咧有會員致謝，咩意思咧？就係咧。只要你加入咗呢個，而且 follow 我 IG 咧，你到時同我講你幾時生日，假設你喺嗰個月登入咗，你喺嗰個月生日嘅，我到時就會同你哋講聲生日快樂啊！而且我會喺片入邊一開始或者結尾嗰度擺落你 YouTube 個名或者你想要嘅名，到時咧就會擺喺嗰度。我到時會開個社群擺一格喺度噶啦，係啦，就會出條片，到時條片就會有你個名，我會感謝，超級感謝你哋。係啦，有機會同我對戰嘅意思咧，就係到時呢個係火最高級嘅啫。因為我有陣時我而家會去街場度分 play 啊，有陣時去玩下對戰，我會擺我喺邊度對戰，大家就可以過嚟揾我對戰啦。而且僅限會員嘅直播咧，即係話到時我會開一啲專貨會員嘅直播啦，可能同大家傾下配置啊，傾下最新嗰個陀螺嘅趨勢啊、能力嗰啲嘅。
仲有會員嘅即時通訊啦，即係你可以喺度問我問題嘅，基本上啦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講完最基礎嘅3個會員啦，就講下我哋嘅 emoji 等級先。新會員咧就會有我哋嘅，因為我而家嘅 icon 就係赤人勇格，所以咧我就以赤人勇格做基礎，就畫咗呢個超靚我自己畫嘅 BB 版赤人勇格啦。呢個 BB 版赤人勇格係我自己人手電繪出嚟嘅，隔離有個簽名貼。只要 follow 咗我哋嘅會員咧，就新會員就係呢個啦。跟住隔到過咗2個月之後咧，就會有呢個小學生 version 嘅赤人勇格，係啦，都係我自己畫嘅，有少少樣衰，但係我覺得 OK 嘅。而且俾大家望下有個細節，對鞋嗰度有個 B 字嘅，因為係我名咁樣食個 B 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去到6個月之後咧，就係 GT 世代套衫嘅赤人勇格啦，係啦。而一個 style 鏈咧都同樣有個 B 字嘅，對鞋都有個 B 字嘅，係啦。而我係盡量畫跟翻佢 GT 世代嗰陣時個樣嚟畫嘅，係啦，就俾大家睇下先。我真係完全人手自己畫，可以見到呢個位，我係盡量按比例畫翻出嚟嘅。而且佢嘅手勢咧係個6字嚟嘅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你加入咗半年啦，6個月啦，係啦，跟住去到最後加入咗，去到最後你加入咗1年之後咧，就恭喜你係超黃到最尾嘅赤人勇格嗰個樣啦，係啦，冇錯，超靚，呢個我自己畫嘅都係，而且佢 show 咗個2字出嚟，就係12個月，所以係2字啊，跟住佢握實嗰個團頭12咁樣，我覺得幾有意境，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加入下，因為呢啲嘢我全部都係人手自己畫出嚟，歡迎大家歡迎大家加入會員，因為呢啲嘢全部都係我人手自己一手一腳畫出嚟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要呢啲嘅話咧，就可以畫啦。跟住去到 emoji 嘅部分，我哋有咁都得啊，因為呢個樣咧係好無奈嘅，而且 emoji 都係以赤人勇格做基礎啦，係啦，就係一個無奈嘅樣。跟住去到第2嗰個係一個喊嘅樣。我 set 咗個名叫又一輪遊，或者可以叫又買唔到陀螺咁樣，係啊，冇錯。跟住第3個我寫好嘢嚟㗎，因為呢個咧係呢個 good 嘅樣啦，所以我覺得可以擺落去，我覺得唔差。跟住呢個係封建鳥嗰個，所以我要照畫埋落去。我覺得我畫得幾好嘅，真係要讚下自己。嗰陣時真係畫，我覺得自己畫得幾好呢個，啲陰影啊嗰啲位，我覺得呢個要讚一讚自己。我覺得自己真係呢個畫得幾好。跟住呢個第5個早排加嘅，非常期待，因為咧到時有新陀螺或者新片咧，就大家可以用呢個，非常期待。係啦，我又參考，盡量有啲揾咗啲參考圖嚟做參考啦，即係好似啱先個係封建鳥啦，而且都有其他唔同嘅 reference 做參考嘅，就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會員啦。係啦，而且第2個消息咧就係我已經唔再係玩家啦，因為我而家係裁判，其實有啲人都知㗎啦，因為有玩開觀賽咧，同埋有啲我見到留言區早2日都有個問我係咪做咗裁判，我而家可以答你係。我而家係萬信嘅官方裁判，至於點解我會入咗去萬信做裁判呢？呢個就私人理由啦。但係我只可以同大家講翻聲，就算大家係我嘅觀眾，大家一路以嚟點樣支持我，但係我會保持翻我嘅專業，因為大家都知我玩開陀螺，而且都可以話自己係一個都算識判嘅人。係啦，我係一定會要一個以公平、專業公正嘅角度去睇一場對戰，我係絕對無論邊個我都唔會有偏私嘅情況嘅，呢個要同大家講聲，因為我算係一個身份都幾特殊嘅情況下，所以咧我要同大家講聲，就算我而家係裁判，就算對住觀眾都好，我都絕對唔會偏私嘅。係啦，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啦。係啦，就呢度要同大家講聲，冇錯啊！我而家係裁判啊，我係官方嘅裁判啊，就要講嘅嘢就喺呢度啦。就歡迎大家加入我嘅會員啊。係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啊？我係加入呢下，對先係最緊要 like 入下留言啊，記得訂閱同埋鐘仔，喺出邊嘅時候最想 share 俾我係校長見，拜。